喂，Hello 兄弟，我買咗個 Freewell 嘅 ND16濾鏡咧，係放呢個 Pocket 3或者 Pocket 4啊。嗱，呢度寫住啊，Pocket 3或者 Pocket 4嘅。因為有好多人咧就話咧裝咗上去嗰陣時咧，佢頂住個鏡啊嚇轉唔到啊。咁我睇下而家咧會唔會係頂住啊？睇嚟冇乜問題喎。OK 喎，因為佢都幾薄喎，係嘛？其實都影響唔到，佢轉。再試多次。嗱，如果譬如我唔用個濾鏡，係嘛？嘥啲係嘛？但我裝翻個濾鏡，好似好啲啊，即係冇咁曬咯。大家點睇啊？冇問題啊。